家好，歡迎收睇積積嘅分享影片。好多同學咧都係 Sanrio 系列嘅粉絲啊！咁當初呢本書一出嘅時候咧，好多同學都嚟問老師可唔可以訂購啊？大家都好想要，咁啊曾經一度咧就搶到斷晒貨。咁今次咧老師就攞嚟介紹俾大家啦。咁呢一本咧就係 Sanrio 系列嘅卡通人物啦。咁佢係一本抱枕書嚟嘅。我哋會見到呢啲作品咧都係比起平時嘅公仔咧偏向大型少少。咁一啲基本嘅人物咧，其實都好齊全㗎啦。咁包括 Hello Kitty 啦、Melody、Kuromi、玉桂狗、布甸狗。咁啊，最近好興嘅水怪。咁然後唔同嘅形狀都有㗎，例如係有個頭嘅靠枕形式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全部係大頭公仔。咁亦都有啲咧係枕頭型比較長啲嘅。咁我哋見到唔同嘅卡通人物都大致上都齊全㗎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內頁。咁喺呢本書本返咗嚟我哋工作室之後呢，都成為咗同學嘅新寵兒啊！咁啊，好多同學呢都歐織過裡面嘅作品㗎啦。咁啊，後邊係一啲嘅小技巧啦，包括係啲配件嘅縫合方法啦，咁同埋一啲換顏色嘅技巧等等。咁至於最後面呢，都係同平時一樣，會有返我哋一啲嘅基本針法。咁如果大家對呢本書有興趣嘅話呢，都歡迎到我哋樂購嘅網站呢去訂購嘅。咁我哋就下次再同大家介紹更多唔同嘅歐織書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